Daddy's World 一隻恐怖 game 喺 Roblox 裏邊嘅一個小遊戲，咁佢個玩法咧就好似第五人格差唔多啦，就睇下我哋可以玩到去邊一關。啊！俾人搶咗去。你直接做任務就得啦。四部機應該好我陪跑係嘛？我做陪跑。四部機喎，8個人4部機，後邊先炒啫嘛。我見到有人俾人追緊啊！我見人冷卻緊。OK，我等陣陪你啊，執啲嘢。俾人追緊啦，已經見到。咦 ，Larry 有冇事啊？睇下先。哇！冇啊，冇事。嚇死！哇！等陣先，冇嘢。準備返電梯。準備啊！準備返電梯。Larry 就走。哇！冇事啊嘛你？點解有人得返一條命嘅？點解？我幫你加速下，之後揾醫療包。我嚟開呢個。全部都係朱古力。好多人啊！呢一個。喂！哇！嚇死我！喂！笑死！唔好執我啲醫療包啊！有人執咗你啲嘢。哇！嚇死我！走先。Oh no！唔好引隻鬼喎！喂，你俾人追緊喎，阿正。喂，等先 ，OK，冇事。哇係。我有表妹嫁到。咪呀！過咗一隻。點解某個姓郭嘅人嚟咗啊？我想知道。好多 T-shirt 啊！邊個打邊個啊？我等陣陪你分心。我見到隻鬼。喂，驚啊！勁。OK。得。後邊仲有台。你匿起身啦，個大獎。放大鏡喺個 sofa 度啊！放大鏡。我估。啊！走。Larry running。我真係分唔到邊個 T-shirt 搭邊個。粉紅色藍色。喂，嗰係嗰鬼嚟嘅喎，原來。我頭先好似電到嗰隻鬼一下。喂，點解會有咁情況？我電到隻鬼一下，佢冇扣我血。呢個叫筆咗啦，定係好彩？喂！我隻鬼追。
好嘢。你會唱嗰啲紙巾會唱咗啊嗰個我手機機會，另一個係乜水唔知。即係我咪嗰隻蝦，有隻蝦喺度，我嚟呢個。隻蝦喺邊啊？喂，你咩意思啊你？我佢走咗啦，冇嘢。我好努力喎，你哋個電梯喺邊？我個電梯喺度，得。你埋先。揾你。Easy game。哇！我 OK 搶咗。我唔知咁忍咗俾嗰個。笑死！同埋可以翻去個 lift 度。喂，翻去。咦，有人冇咗條命喎！我要揾道具，鬥下先。我呢邊有個補血啊，如果可以掉道具嘅話就好。我見到有個人俾鬼追緊。咦，仲有一部機喺我呢度，你可以準備翻電梯。咦，有圈啊！你跑入個圈度，你會死啊！啲紙巾唔好就走。跟住我，好煩啊！係咪想死啊紙巾？啲紙巾。走啦！哇！第6層啊，好開心啊！喂，隻鬼喺嗰度，嗰個係咪鬼嚟㗎？走先。跑！喂！嚇死！喂！補下啲體力先。好呀，可以翻去啊！仲有一個。走！走啊！點解有人得翻一條命嘅？啲紙巾嗰啲紙巾俾佢行近我嗰度，好煩啊！我因為佢哋係兩星啊嘛，同我一樣咁要爭啊，好煩。我已經唔諗住開嗰個石油啊！係算啦，都係開下，見到有。匿埋喺啲箱後面啊！我已經決定係同埋啲鬼喺度玩，而唔係想開石油而家。仲有一部。
哦，嚇死我！哎呀，有個玩家死，有個玩家冇咗條命。唔係丹迪紅溫啊，我紅溫啊！一陣間可能就係丹的紅溫啦，同你講。我就驚佢停電。希望唔好咯。哇！屌有你喺度嘅，哇喂喂喂，點啊？喂喂，三隻，哇，好多鬼喎，好似。我要揾醫療。好多鬼啊！見到。唉，走先，走先。想扣血啊！喂，對唔住，sorry。喂！哇！有人死 Oh 咗， no 我聽到。邊個死咗？我聽到有人死冇人死咗，啊！但係冇一條命咋，只不過。紅溫啦！我都有啲紅溫啊！班隊有廢啦，肯定。唉，走咗。喂！好明顯係班隊有廢。哇！瞬間得翻6個玩家啦，喂！剩翻一個表妹就另外一個掛咗。你表妹都死咗，我見到。做咩啊？佢打喺個門口度之後，我死咗。即係而家係邊個因為死嘅？喂，叫隻嘢，越難咯，因為叫隻嘢。嗰個吸引一個怪獸嗰個咧，唔記得咗乜嘢。咦？點解你仲生存緊嘅？咩啊？你快揾嗰個長臂猿死！如果下一層係士多啤梨，我會發癲啊！因你兩個都死咗啊！竟然係嘅原因就係咁樣，所以我喺 Roblox 我改咗佢個名做沙士 A 咯。我以為真係好沙士你哋嘅。兩個第一個死咗添，你哋兩個都死咗原來。有冇聽到腳步聲啊？冇。嗰個鄭永林，你以為嗰個蛋卷嗰個咧，嗰個貝殼啊？你唔好再講啦，嗰個 Shelly 啊！喂，咁佢好樣惡㗎，你快啲走啊！見到我你最好見到佢，快啲避開佢啊！咩貝殼係咩樣啊？人樣。下半身係恐龍啊！
恐龍。聽唔聽到聲啊？有腳步聲啊，有腳步聲啊！我聽唔到，乜嘢都聽唔到。我而家得翻條命咋，最衰。係咯，點解頭先會冇咗兩條？俾人俾人偷襲襲你見唔見到？你見唔見到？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！喺邊度？我見到，我見到，我見到啊！我呢個位安唔安全？雪糕筒後面，雪糕筒後面。哎！屎唉，算啦，食一層都 OK 啦，我覺得。食一層都好好啦。恐龍啊！遊戲開始。開始。我執嘢先，隨便執嘢。哇！喺我拎咗下，我都可以照樣咁啱。人都爬爬，個個都喂，話引咗兩隻怪過嚟嘅。匿埋啦，匿埋。哎呀，你嗰個3星嘅，你使唔使避開我啊？各位同學們，你哋沒有怪獸的時候不用跑，你跑的時候你就真係有危險嘅時候就跑唔到。這個，我而這家個，我而家有危險，OK。這個，這個。好嘅，夠啦，夠啦，夠啦。各位同埋GTE 係意思所有人喺部 lift 度 ，OK， 所以如果你睇到呢句就係 GTE 就意思所有人去部 lift 度。好。哦，原來有咁嘅意思㗎。真係長知識㗎。喂，一嚟就有鬼嘅。鬼喺邊？喂，邊度啊？鬼喺喂，紙巾後邊，而家去咗唔知邊個後邊。去拉。點解有個蝦喺度啊？我要收機。收副歌詞。好重要㗎，啲石油好貴㗎。嗰啲唔係石油，嗰啲係墨水嚟㗎。但我習慣咗叫石油。嗰啲墨水嚟㗎。但係我係叫石油。OK？咁我就可以用嗰啲角色嚟煮嘢食啦。石油啊！咩石油可以食㗎？墨水唔可以啊嘛，佢哋係用墨水嚟做嘅。但係呢啲黑色液體好似石油啊嘛，石油值錢啲啊嘛。喂，啱啱先走。快嚟啦！19秒。大轉咯咧？哦，喺度。喂，有隻怪喺度，喂呀，點解引隻怪過嚟啊？喂，咩事？我咪隻怪又見唔到我，冇嘢。咩事？喂！救命啊 ，Darry！我見到隻怪。助けてよ！人呢？喂，佢好黑啊！喂，行啦。圖啊！佢喺邊啊？行啦，去電梯啊！去電梯。GTA 啊！睇唔到啊！佢太黑啦！佢黑過林星宇啊！睇唔到啊！黑過林星。咁呢個幾佢黑過陳少琪啊！佢黑過郭冠達啊 GT 咩啊？GTE 啊？ ！GTE 啊！邊個打去部 lift 度。邊個打 GTA 啊？邊個？你講先嘅。咩唔係 GTE 咩？你講 GTA 喎頭先。係咩？喂，行啦，GTA 啊，OK。
唔想唔係咩？唔係誒剪片俾我喐啦嘅時候睇重播 OK， GTA 剪片嘅時候睇重播我就唔信。有啊！哇呢場悲完啦，場悲完啦，場悲完啦！但我嗰日剪片要剪幾耐？我有幾多隻怪啦我？哎！我哋都係匿埋好啲喎。喂啊！救命啊！我就嚟死啦我係我有食物，對唔住，我有可樂，唔好意思，我有可樂，對唔住。喂！我唔記得咗我有可樂。喂啊！OK 嚇死！我哋爭個扣血嘅。我爭啲唔記得咗我有可樂啊！爭死！佢喺左邊。哎！左邊即係邊度？喂，左邊即係我哋啱啱出部 lift，奶醬咯，你不如搣埋佢啲嘢後面啦。唔需要。你嘅唔需要係好需要，因為你會將啲怪獸帶到去部 lift 度之後，我啲表妹無法進入部 lift 度。哦，有道理喎！你咁講。係嘅分別，所以你唔好講嗰個係我啊。鬼！雙胞胎。咦？喂哦，嗰隻 Oh my god！CP 啊，隻蝦同埋我啊，咩 CP 啊？喂，搞錯啊！高拉嚟㗎，你攞建築物。我咪躲咗喺建築物咯。喂！人哋。喂！走先，走先，超恐怖。佢啱爭啲拐咗我，佢爭啲買咗我。佢頭先都爭啲捉帶我去咗 KK 我啊！落哇！隻蝦喎。咩隻蝦啊？邊個見到我？喂！點解會咁情況？嗱，你引佢哋。你有冇過一嘢就收好晒所有嗰個？執多啲下道具。係話係。哦，走！哇！停電！係黐線停電！我係 Nari。喂，邊個放咗個喇叭？喂！救命！我好驚啊！停電！嗰個唔係怪，嗰個唔係。Nari 你得唔得？ O 唔 OK？你放落樓留低啊！隻蝦喺停電嘅時候係好快啊！隻蝦停電嘅時候係快啲啊！哇！我幫你加速啊，使唔使？唔需要。好驚喎！好黑啊！另外一個係我最唔中意就係咧有啲怪物咧，但係我唔知道另外一隻喺邊度咧，即係我要好擔心，即係我要預備佢突然之間出現嘅一個情況。我最唔中意就係佢突然之間出現就係咁解，所以我唔中意停電，因為我見唔到我揾到佢。咗一步啊！走啊！表妹喺咪喺裏面啊？我見到表妹啊！行啦，入去一嚟啦！搞你！ Oh no， 係主角。是都咩啊？
咩啊？我嘅糯米士多啤梨係我㗎。士多啤梨？士多啤梨啊？哇，係喎，真係士多啤梨喎！喂，我見到士係多啤梨。我嘅，我嘅男神啊！我男神好 man 啊，好高啊，我要點樣收集士多啤梨啊？我幫你收集士多啤梨。好靚仔啊，好要靚仔。點樣收人呢？集啊？我嘅俾翻我個老公啊！要點樣收集士多啤梨啊？佢係我嘅，係我嘅，俾翻我喂，啊！要點樣收集啊？我想知啊。我啦，要點收集啊？我唔俾你收集啊，係我嘅，我老公。要點收集啊？問你點收集啊？唔係我要收集啊，係問你點樣收集？係咪俾佢追又可以啊？係咪？問你係咪啊？咁我都要俾佢追啊！你咁樣，我嚟啦，士多啤梨。喂喂，我嚟啦！我嚟啦！我嚟啦！我喺度啊，士多啤梨。但係我唔想抌低佢啊，係我噶，佢好孤單啊，我噶。唔係，所以個士多啤梨要點樣收集？你要佢見到你啊，即係追住你啊，我就係追住我就可以啦。追完啊，你追一次啊，但我要去揾士多啤梨啊！你就係追一次就夠啦，佢唔會俾你多啲噶。我趕走啊！趕走啊！我以為前面嗰個係正嚟嘅，原來係隻怪嚟。咦？我仲未見到隻狗啊！你知唔知我係點樣死啊？點死㗎？我係見到個紙巾，然之後我以為係正嚟嘅，然之後咧就俾佢殺死咗。黑白色㗎。我俾個紙巾殺死咗，我以為睇錯咗。而家睇你哋玩，加油！你做咩係咁俾個士多啤梨追啊？我噶，我老公係我嘅事，我噶，冇人掂佢啊！佢發嬲啊，佢紅暈啊，救命啊！報警啦！佢打自己嘅 family 啊！救命啊！報警啊！睇得出。男人唔可以打女人嘅，知唔知啊？試咗俾你冷靜啲啦！睇得出就我琴晚煮嘅飯係咪太難食啦？你好似一次過講咗好多，你係咁俾佢追我見到你。哎呀，你可唔可以唔好用你嘅整我啊？好煩啊！喂，播唔播得出街㗎呢句？係。我覺得播唔到出街喎，你咁樣講嘢。我覺得播唔到出去咯，OK。哎呀，去電梯啦。黃標 YouTube 黃標。我要抌低我老公啊！好慘啊！我老公，哎呀，冇發癲啊，冇發癲 ，sorry。走咯，我媽咪入去。
我要個放大鏡啊，真真。各位粉絲幫你捉我啦！早晨啊！哎呀，佢殘死我啦！